今日帶大家睇鋪啊！咁今日有個客人叫我幫手落去新蒲崗睇一間鋪頭出唔出到牌。咁我哋去到門口啦，即刻睇下有啲咩要拆啦，有冇啲咩僭建嘢。咁見到有射燈啊、簷篷啊，同埋突咗出嚟嘅地台，呢啲都要拆晒佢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去睇一睇。咁上手應該係啲五金鋪啦，咁就執咗粒，咁就未交吉嘅。咁我哋入去其實都係啲架，咁上面見到天花，你見到好大忽嘅鋼筋外露，呢啲要補噶啦，同埋一啲假角仔，咁佢自己僭建呢啲木角呢，就全部都要拆晒佢噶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側邊，其實都係啲架，冇乜嘢可以睇到。咁去到中間啦，咁就睇下天花會唔會有其他鋼筋外露嘅位啦。咁冇就繼續行入去，咁後邊呢度有條樓梯，咁就望一望上邊一樣。睇一睇有冇啲咩鋼筋外露啲特別嘢，咁就都冇乜嘅，都係啲角仔全部拆晒去得噶啦。咁去到後邊倉庫呢一個位啊，其實好黑，就乜嘢都睇唔到噶啦，都冇乜特別。而且我仲有見到幾隻老鼠喺度行嚟行去添，勁恐怖。咁最後啦，就係個廁所位啦。咁廁所位有呢，就代表好大機會都有來去水。咁基本上一間鋪頭其實就都係睇呢啲。咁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